Hello，大家好啊！歡迎嚟過我嘅 U 有日記頻道啊！今日同大家開個玩笑先啦。一個細路佢咧就攞咗個好市民獎㗎。咁好多人都以為呢一個細路肯定係好乖好叻㗎啦。咁我其實都咁認為嘅。哎呀，然後佢背後就係咁樣嘅喎。網上咧流傳咗一段片啊，就有一紮嘅細路咧就圍住兩位老人咧叫囂諷刺嘅片啊。你話成件事係咪好諷刺呢？咁接下來咧就同大家去講講呢一件事嘅背景先啦。好啦，而家同大家講講翻呢一件事嘅背景先。我相信好多位聽眾都已經知過咩嘢叫做好市民獎啦，就係香港警務處舉辦嘅一個獎嚟嘅。每年都有幾廿個嘅人呢啱資格去拎呢一個嘅獎，幫警察偵測即撲滅過罪案嘅人，佢係見義勇為嘅人，又或者係出色表現嘅人。咁呢，我都覺得呢一個嘅獎項都係一個好有公信力嘅榮譽嚟嘅。其實大家聽眾係咪都係咁認為呢？嗱，咁再講翻呢一件事嘅主角先，佢係一位10歲嘅細路田澤豪，佢係就讀慈雲山聖文德天主教小學。案發當日啊，即係舊年嘅2025年嘅4月，佢喺慈雲山嘅一個屋村嘅花叢裏邊咧執咗一包係白色嘅粉末。佢咧就當日咧就見到呢一包粉末啦，就上前咧睇下先啦，然後咧就根據學校同埋咧上網學翻嚟嘅嘢咧，就覺得呢一包可能係毒品嚟嘅喎，佢就執咗佢，然後咧就帶去警署報案。差人叔叔啊，我頭先喺花叢咧執咗一包毒品啊！係啊，學校嘅 Miss 同埋咧阿 Sir 係咁樣教我㗎。係啦，如是者佢就係報咗案啦，而且咧之後咧攞咗個叫好市民獎啦。我覺得呢一個細路嘅行為咧就好見義勇為嘅，好值得大家去嘉許嘅。其他聽眾係咪咁樣認為呢？但係接下來嘅行為咧刷新咗佢一個新嘅認知啦。田澤豪攞咗獎之後冇耐，社交平台 Facebook 上邊咧流出咗呢一段片出嚟啦。我先俾大家睇睇呢一段片先啦。咩牌子啊 ？Nike 啊，bro。係咪要攞多獎啊？對呢一段片咧就係喺慈雲山某個公園影嘅，當陣時係夜晚嚟嘅。片入邊呢，田澤豪同一班朋友仔打完波，然後就係咁樣圍住兩個老人家啦。佢係咁樣同老人家講㗎。咁各位聽眾呢，你嘅歌可能聽唔係好清楚㗎啦，我試下同大家演繹一下先。睇清楚咩牌子啊 ？Nike 啊！咁各位聽眾啊，你哋對呢一種嘅語氣係有點嘅態度呢？我就覺得語氣係非常之囂張，好明顯係介住一種嘅不屑同埋嘲諷。喺片入邊呢，都冇出現直接嘅肢體衝突，但係就算冇喐手，你哋又點樣去睇呢一種嘅態度呢？我就覺得呢兩位嘅老人家嗰陣時呢，都唔知係點啊，好無奈啊！一個僆仔用咁嘅態度去即係同佢哋講嘢，據住兩位老人家係咁樣講嘢嘅喎。呢一段片一出呢，即刻引爆咗成個網絡，包括我在內啊，其他網民嘅反應都係一面倒，係大跌眼鏡㗎啦。有人就話啦，拎完好市民獎就去蝦老人家。有啲人就話，哦，所謂嘅好市民原來就係咁嘅。講翻我嘅看法先啦，其實三五成群係咪真係冇一個好人呢？呢一個我有所保留啊，都唔可以用一個以偏概全嘅角度去睇就係一齊玩嘅細路嘅。但係有慈雲山區入邊嘅居民呢，就出嚟都有講。呢一班細路啊，其實喺入邊呢，就三五成群，好囂張，係出晒名噶啦，而且都唔係第一次噶啦。好多人對佢哋嘅印象都好差嘅。其實咁多位聽眾，你哋又點樣睇呢？我先俾大家睇一睇一個句話先啦。喺 Face 入邊流傳嘅，有人翻查翻舊賬啊，就喺2025年嘅11月，田澤豪同學咧用個粗言穢語咧辱罵一個比佢更加細嘅細路。換句話講，其實呢一個係第二次啊。好啦，接落嚟咧，同大家講講各方面嘅回應先。講翻謝先啦，校方係點樣去睇呢一件事呢？校方出咗聲明啦，強調田澤豪咧唔係始作俑者，
係個朋友同個長者嗌實起上嚟。佢當時咧係嘗試去調停，但係校方都有承認佢當時嘅説話同埋態度咧係有啲不恰當，都為咧呢一樣嘢咧就同大家道歉。講翻校長呢一個啦，希望個社會咧俾多啲包容啲小朋友，小朋友犯錯咧係家常便飯嘅事。再睇下家長嗰方面點樣講啦，即係田澤豪個家長啊，承諾會同個細路咧就親身同個片中嘅老人家道歉，而且已經寫好咗道歉信。咁多位聽眾啊，你哋聽落去係咪好似好合理啊？但係我有啲嘢想問問大家，如果真係去調停啊，點解佢語氣係咁囂張嘅呢？調停嘅語氣係咪應該係咁樣㗎？唔好咁啦，大家冷靜下啦。但係佢嘅語氣係咁嘅喎。睇清楚咩牌子啊？Nike 啊！我就覺得佢唔係調停咁簡單啦，係一種嘅欺凌同埋囂張啊，就好似介有一種霸道啦。當然，我唔係喺呢一度去判斷一個10歲嘅細路係絕對壞人，細路仔犯錯都好正常。但係我想呢，借呢一段片呢，就同大家探究一個更加深層次嘅問題。呢一件事呢，令我諗到兩個問題。第一，佢嘅審核機制係咪完全夠嘅呢？再俾大家睇睇其他網民嘅回應先。睇完其他網民嘅回應之後，你哋係會點樣睇呢件事呢？咁唔通一個市民長就係代表佢係一個好嘅市民，定係要睇翻佢日常嘅行為啊？呢一個嘅頒獎機制咧，本身係有一個好值得深思嘅地方喺度㗎。其實係咪單憑一個獎、單憑一件事就可以蓋棺論定呢？第二件事啦，其實係咪所有責任都喺晒個細路身上呢？呢一個細路嘅行為舉止係點樣去塑造出嚟嘅呢？係佢嘅原生家庭、佢嘅學校、係佢嘅成長緊嘅環境。如果佢喺慈雲山入邊出世名咁囂張，俾區入邊一啲嘅居民呢一個咁差嘅印象嘅時候，呢個都係咪佢完全一個人嘅問題呢？我呢個唔係為大家所有人去開脫啊，他老人家無論係我哋成年人或者其他年齡層嘅人都係唔啱嘅。當然有啲人都話可能係片入邊嘅老人家去鬧嗰兩位細路，令嗰兩位細路咧感覺唔高興。咁但係啊，我哋都覺得咧唔應該咧係去用咁嘅態度咧同語氣去鬧老人家咯。嗱，我哋係咪去鬧完個細路之後就完事呢？定係應該要去咧深思一個係值得探究嘅問題呢？再同大家講翻小朋友管教嘅一啲建議先。嗱，我嘅建議可能唔係咁好啊，望請大家笑納。核心咧關鍵喺堅勁同埋溫和並重，建立一個一致性嘅規則。咦，好似好抽象咁喎，唔緊要。咁我講簡單啲先。嗱，一啲簡單嘅規則啦，例如食飯之前洗手啦。咁父母同埋細路之間都係要做㗎呢一個行為。咁個細路都知個可預期性嘅後果㗎嚇。咁我再講一啲例子先啦。如果個細路冇做，咁個父母咧可以咧關心個細路先嘅。係啊，阿仔啊，今日係咪唔舒服啊？今日係咪上堂咧上得唔開心啊？你冇洗手喎，可唔可以同我講講啊？咁用一個即係鼓勵去代替責罵咯。喂，好啦，洗咗手先啦，洗咗手就可以食飯啦。你都肚餓可，咁樣可以幫個細路咧喺嘗試裏邊建立一個自制嘅能力啦。咁同埋管教當中咧，都唔應該用一個情緒啊，係咪啊？咁如果你一味責罵個細路係唔洗手、唔做功課、唔溫書，個細路就有樣學樣噶啦。係啊，就好似片中嘅一個細路，咁其實佢責罵長者嘅行為咧，都令人咧就堪憂咧背後嗰個嘅即係管教方式啊。係啊，咁希望呢一段片嘅建議可以幫到大家啦。好啦，段片就嚟個尾聲啦。呢個分享我嘅啟發先。呢一件事絕對係一個警號嚟嘅，唔單止佢田澤豪本人啊，甚或係佢成個社會啊。一個獎咧係改變唔到一個人嘅行為啊、價值觀啊，甚或係佢嘅性格嘅。但係我覺得教育係絕對可以嘅。
如果你哋喺日常生活中遇過類似咁嘅事呢，無論係細路仔蝦長者啊，定係覺得某啲獎項係有啲名不副實，或者係存在一個嘅審查漏洞嘅，歡迎咧嚟個咧留言區咧同我哋咧係討論一下啦。最後嚟過呢個啦，如果你哋咧覺得有咩值得討論嘅，記得follow 我哋嘅頻道啦，仲有啦，記得 follow 我嘅 IG 同埋 Discord 啦，我哋喺呢3個嘅渠道慢慢傾啦。我哋喺下一段片見，拜拜。